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vid。自從搬咗過嚟東莞住之後呢，我都租咗呢個地方嚟住嘅，冇乜入住率嘅，冇乜人嚟呢度住嘅。呢一區就好似鬼城一樣嘅，周圍都係工廠嚟嘅。不過呢，地方就真係超大，而且又大精裝嘅。咁而家呢間屋嘅現況呢，就係咁嘅樣嘅。因為我覺得自己一個住呢，就冇必要裝咁多嘢啦，自己夠用就算噶啦。都係非常之空溜溜嘅。咁有一次呢，我就帶咗中山個朋友啦，阿 Jennifer 啦，珍妮花咧就嚟到作客參觀食下飯啦。咁佢就話：你屋企好簡陋，唔似一間屋企嘅。咁我就話一個人住就冇乜所謂啦，就夠用就算㗎啦。咁佢咧都帶咗去佢屋企度參觀嘅，都真係裝得好靚，好似一個家咁嘅感覺嘅。咁佢就叫我添置一下啲家私啊，同埋可以裝修一下嘅。咁我就唔打算裝修啦。不過呢，我都對大陸裝修呢非常之好奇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咧，如果喺香港做裝修啊，一個單位要裝修得好靚、好輕奢咁嘅感覺咧，都要40-50萬嘅。咁但係原來嚟到大陸咧，真係好平嘅，我都專登過嚟了解一下嘅。首先我就自己畫咗張圖嘅，咁呢個就係屋企嗰張圖，自己度嘅真實尺寸嚟嘅。嗱，個積就係咁樣嘅，125平方，4間房。咁我純粹咧就去了解下，搞一陣問下啲家私嗰啲材料啊、價錢嗰啲嘅。因為自從拍咗灣區呢個題材之後，好多觀眾都問我會唔會介紹一下啲裝修嗰啲嘅，所以我有一日咧就專登走去打聽八卦一下啲裝修嗰啲嘢啦，都發覺原來東莞呢度都有好多嗰啲家私啊、家具全屋定製嗰啲廠啊。首先第一站我就嚟咗恒豐家具博覽中心呢度嘅，入邊商場啲嘢係超貴嘅，都有啲套餐嘅優惠啦。我見啲家私真係超貴，連陳列品啊都貴過淘寶好多㗎。咁但係都唔係我今日嚟嘅目的嘅，我都係想揾一啲全屋裝修定製嘅公司嘅。原來成間博覽中心啊，就係得一間嘅全屋定製嘅公司，就係呢間皇朝家居，亦都係上市公司嚟嘅。就是大多啊，喜歡用這個。佢呢啲櫃呢，就有啲火粒嘅材料揀嘅，最平嘅料啦，或者係啲夾板啦，或者係啲實木嘅。價錢呢都係以平方嚟計嘅，咁大概最平嗰個啊500幾蚊一平嘅。最貴嗰隻料啦，即係實木嗰隻料呢，就800幾蚊一平嘅。效果圖那些。首先，對，這個大廳。咁我順便搞一陣咁問佢啦，話我呢區呢有冇啲業主係裝咗嘅？咁佢就俾啲效果圖我睇嘅，咁見到呢，我話總價幾多嘅？佢裝完之後呢，嗰個總價大概5萬至8萬蚊左右嘅。咁視乎你用嘅材料啦，裝出嚟嘅效果呢，就係而家展示出嚟嗰啲圖片啦。咁睇到個價錢都幾吸引㗎，原來喺大陸做一個裝修啊，都係5萬至8萬，真係超平，就已經可以裝修到呢。佢而家嗰個示範圖展示出嚟嘅效果，亦都幫你設計埋張圖㗎。咁我都問佢呢，係咪即係做出嚟嘅樣就係同佢一模一樣？佢話係嘅，佢啲客戶都係咁做嘅。呢個係佢過往啲客戶嗰啲報價嚟嘅。咁但係我都冇去實地視察，即係咪真係裝修得咁靚啊？嗱，咁我話翻去諗諗先嘅時候呢，咁佢哋大陸嗰啲銷售模式就係咁噶啦。一見到你好似潛在客戶咁啦，就會留住你噶，就話我哋俾多啲優惠你啦，仲有好多國保嗰啲津貼啊，嗰啲乜都有嘅。所以大陸如果大家要做裝修，記得要辦走啊，辦走之後佢就送更加多優惠俾你。你話睇到幾間，佢即刻俾好多優惠留住你嘅。好啦，咁講到大陸嘅裝修公司呢，其實有幾間好出名嘅，譬如索菲亞同埋歐派呢啲呢，都係即係 top 1、2嗰啲品牌嚟嘅。咁但係大家打開抖音都知嘅咧，撳搜尋裝修公司全屋定製嗰啲呢，普遍嗰啲抖音博主都話呢，嗰啲 top 1品牌嗰啲呢，食水好深嘅，大概食你4-5成嘅總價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揾啲裝修公司啊，有啲抖音博主就話呢，建議揾啲2、3線嗰啲呢，個收費會平好多嘅，但係就風險做唔做得好呢，品質上面呢，就要大家再考慮啦。咁但係就我都好詫異啦，原來喺大陸做一個咁精裝嘅裝修，我講緊125平方嘅一個裝修啊，都只係5至8萬左右咋，即係翻到大灣區城市住呢，人工真係唔值錢。但係喺香港，如果呢啲裝修我諗仲要125平啊，我諗可能都要60-70萬先做到。咁同埋大陸呢，封個窗啊，你見啲造價都係好平㗎，就咁吊上去土炮咁砌佢砌一個窗啊，都係4萬蚊，再幫你砌埋成個露台打通晒。就算裝空調冷氣嗰啲呢，都唔使話搭棚嗰啲，就咁跳落去就裝㗎啦，好誇張佢哋啲做法。咁貨比三家就幫大家問咗第二間嘅裝修公司啦，佢要聲稱呢係工廠店嚟嘅，就冇中間商人賺差價嘅。
都係聲稱㗎咋。咁間廠呢都係喺我屋企附近嘅，咁順便帶大家入去參觀一下啦。咁點揾到呢一間嘅鋪頭呢？主要就係因為最近成日碌抖音啲裝修啊，好多廣告彈出嚟啦，咁隨便問一間啦，咁就有個 sales 呢就加咗微信嘅，俾個地址我入去嘅。咁原來呢，入到去呢，佢係冇預約，係唔俾入去嘅，因為佢有第三方營運嗰啲 sales 呢，再射翻去佢哋指定嘅經理嗰度呢，先俾入去參觀嘅。咁搞完一輪呢，佢終於確認翻你邊個 sales 帶入嚟呢，先俾你入去嘅。咁我就入咗去啦。咁啲裝修呢，真係超豪華、超誇張啊！咁首先帶咗入間房入邊呢，見一見經理先嘅，咁介紹下啲材料啦。這是個新中式風格哈，現代新中式。跟住帶佢去參觀啲示範單位，哇！真係好鬼多唔同款式、唔同風格嘅裝修設計啲樣板啊！唔同嘅房間呢，真係裝修得超靚。咁呢度超多樣板俾大家睇啦。如果中意邊啲風格呢，直接同佢講就得㗎啦。衛生間。衛生間我們就是裝飾板哈。那其實能不能全都裝這些板材、石材呢？實在會不會貴一點啊？哪個？就是如果跟瓷磚比啊？對，差不多。差不多。瓷磚人工貴嘛，這個材料貴嘛。哦，人工貴。對，不是那個瓷磚啊，瓷磚。入到嚟參觀真係哇，好驚訝！成個廠超大，超多示範單位睇。咁難得入到嚟都影一影唔同嘅風格咧，俾大家參觀一下啦。咁佢主要咧就賣一隻材料嘅，嗰材料咧我就唔知叫咩名啦，好巧口嘅，都有啲即係複合物咁嘅嘢啦嚇。咁啊有一啲碳嘅板嘅，咁有一啲超硬嘅板啦，又有一啲我都唔知啊嗰啲環保板啊，同埋有啲鋁板嗰啲木板，佢哋反而又比較少啲嘅。這是個現代風格。現代風格啊！現代風嘅設計都好靚㗎。呢個大理石、雲石咁嘅牆身咧，都係用嗰隻料，不過面板係改咗雲石嗰啲圖案嘅。佢就話我嗰度咧就地板做咗精裝啦，咁就話可以做一啲牆身同埋天花嘅，仲有啲軟裝啊，譬如啲吊燈、窗簾呢啲咧都可以做下嘅。廁所、睡房、飛機燈。嗱呢度呢，就算大家買唔買到呢，呢度就真係參觀下都好啊！即係想要咩風格都有齊晒啊，或者啟發一下你買啲咩家私家具都好正啊！即係大家嚟拍片呢，去影低啲風格之後揾裝修都得嘅。工廠，要不要瞄一下？哦，瞄一下。工廠店這裡會比外面便宜多嗎？肯定便宜啦。便宜多。藝術貴，藝術價格有中間商嘛？對對對。對啊，藝術。我就感覺問了幾家都好貴，感覺這裡。這就是你剛才的材料嘛？哦，這裡。咁成個工廠咧，主要就係生產佢頭先講嘅啲材料啦。但我問佢平方幾多錢，佢就冇答我嘅。佢話只會計一個總價俾我睇嘅嚇。佢話呢啲都係啲環保嘅板嚟嘅，仲有啲鋁板啊。咁佢話最底嗰隻黑色嗰隻嗰個價錢係最平嘅。話最平同最貴相差個總價相差1萬嘅。但係佢就話3隻都係啲環保嘅物料嚟嘅。咁面料嘅顏色款式咧有成幾千種咁多嘅。繼續帶我參觀啦，呢度就係啲大理石、雲石嘅。哇！全個全屋咧都係用翻呢種瓷磚嘅，不過價錢同佢哋嗰啲環保板咧係一模一樣。嗰啲瓷磚係平啲，不過人工就貴啲嘅。能不能全部用這種材料？可唔可以的？可以啊，地面嗎？還是牆面？牆面。牆面我不裝，裝這種。地面裝。地面裝這種。牆面裝板，可以裝放石材。是。大理石。真是。咁佢哋聲稱咧就係全屋裝修同埋全屋定製，佢哋叫做全屋整裝啊，所以乜都有齊晒嘅。我都想裝一裝這個。哇，燈都有這麼多。現在輕奢風。哦，輕色風。哦，輕車風。咁佢介紹呢個輕車風我都好中意㗎，即係望落去都好靚，成間屋反光閃靈靈咁樣，雲石嘅牆面咁樣，即係簡潔乾淨又容易清潔咁啦。咁要裝修到佢一模一樣咁嘅狀態呢，價錢唔會超過10萬嘅。不過10萬對大陸人嚟講其實都好貴嘅，但係如果你對比香港嚟講啊，你呢個咁嘅裝修格局呢，你冇60-70萬都走唔甩嘅。即係雖然我今日就過嚟視察一下啦，不過睇到我都覺得好心動。好靚啊！真係，即係呢種裝修類似我隔離屋咁啦。之前都去過隔離屋嗰度望過呢，都好貴嘅。佢話30-40萬，但係呢度就話10萬蚊，我就唔知邊個真邊個假嘅。
复式，复式啊，2000的， 2000，哇，這個好誇張啊！哇！呢、個真係好冠冕堂皇、複式咁嘅設計，豪宅咁啊，真係超靚，睇到都好心動。哇！樓梯都會亮，仲有條樓梯一行過就會發光，好誇張啊！真係，即係除咗裝修之外咧，佢啲軟裝嗰啲設計啊都做得好好噶。仲有一個多功能室又喺度休息又得啦，招呼朋友又得啦，好似一個電影院咁啊！哇，好誇張！呢、個應該係啲獨立屋咧，嗰啲大家族嗰啲設計咁啊！真係唔係講笑，嚟到呢度咧真係大開眼界啊！即係最近可能想裝修嘅朋友咧，真係不妨過嚟參觀一下，唔一定買㗎，過嚟參觀下、影下相、啟發一下，再揾其他公司做咧都得㗎。咁同埋咧，佢都話可以直接喺度買材料都得嘅，自己請工人去砌咧就會再平啲嘅。咁太多設計太靚，我都盡量影多啲俾大家參觀一下嘅。對，現在我就做那個牆面天花，在窗簾，然後櫃子。啊，牆面天花，櫃子要找，櫃子，還有就是家私家電都有。哦，家電都買了一些，家裡買一些，家私沒有吧？床、沙發、茶几、餐桌這個。這是什麼風格啊？這是個古風設計的現代的古風。佢成間工廠真係全部都係示範單位，真係超大超誇張，打橫打直啊，每排啊都係一個示範單位嚟嘅，總有一種風格啱大家滿意。我找個跟你們家戶型面積差不多的，之前也是精裝房，對，效果，但裝完了你看一下，可以不？是。咁大概行咗幾個圈之後，帶咗入去一啲設計房啦。輕奢大概是這種風格。啊，呢就係嗰啲設計圖啦，唔使成日行嚟行去啦。你直接同佢講咧，你想要啲乜嘢風格咧，佢就撳嗰張圖俾你睇。睇完之後你覺得滿意咧，整出嚟佢都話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同佢講話，我中意啲輕奢又雪白啲咁嘅魚肚白嘅大理石風格啊。嗯。這裡哇，好像輕奢一點啊。對，這個就魚肚白，就亮光。魚肚白，亮色啊。天花。咁睇咗好多設計圖啦，咁大概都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風格設計嘅，都係中意輕奢，都係啲魚肚白嘅顏色啊。咁但係佢都一路都唔同你講價錢，仲要不停試你底啦，摸你底，問你即係睇下你有冇錢咁嘅。但係你參觀嘅過程就叫摸底咁啦，因為個價錢就係任佢報嘅。佢聲稱就話冇第三方中介去食佢哋啲差價咁，但係可能佢哋本身就已經係第三方嘅。嗰啲搭子就係嗰啲師傅咧上門度斜嗰啲圖蹟嚟嘅。對，樣板還有什麼風格？還有那種意式風。意式風啊！哇，這個好漂亮啊！意式風都是比較淡黃色。對，以色調為主。是。咁大概確認咗你想要啲咩風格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繼續睇嘅，因為間工廠真係超大，大到你行一日都行唔晒㗎。咁但係我就話夠啦，其實我嚟探下路、踩下線啫。咁啊好誇張咧，佢哋話成間廠啊，都係用佢哋嗰隻材料嚟做嘅。就算大家睇到呢個水池啊，你敲下佢咧，都係嗰啲材料嘅聲嚟㗎。咁呢一間咧，真係一間工廠，點入到嚟真係大開眼界。原來啲裝修係可以咁多種嘅風格選擇㗎。同埋呢一個材料走天下，呢啲材料就之前未見過嘅，之前揾過幾間做嗰啲木材啊、火粒材料嘅，呢個就特別環保嘅，佢話嗰啲可以即時入住嘅呢個。聲稱就話冇甲醛嗰啲嘅。呢度呢，佢話冇谷中間商人嘅，賺唔到差價嘅，就直接工廠幫你設計。跟住走完一輪程序之後啦，翻嚟佢辦公室啦，咁我就俾張圖紙佢啦。咁佢開始咧幫我計數報價啦，先至開始傾價錢嗰啲嘢嘅。咁我同佢講咧125平呢度咧，如果假設要裝修嘅話，要幾多錢啊？咁佢開始計數啦。只做一項的話，那就便宜點。這個就包括了25000的國補，另外補貼了贈送25000的20000身上啊，然後這個就做窗簾燈樣板房就88500嘅啦。佢話可以淨係裝牆身或者天花都得嘅，不過佢又建議做全屋整裝裝修㗎。價錢上報出嚟咧就120045蚊嘅，咁但係呢個價錢咧佢就話啲咩週年慶嗰啲乜嘢唔知乜嘢優惠啦，總價咧會打個6折嘅，即係報出嚟咧實際價錢係唔知8萬幾㗎。
8萬幾就係用佢最靚嗰隻料嚟㗎。不過呢，佢就話呢個價錢係唔包人工㗎。佢話會有監工，不過啲人工最好自己揾。佢話人工大概1萬蚊左右啦，自己揾嘅話。但係佢都有啲合作開嗰啲第三方嘅工人嘅，佢話貴好多嘅，就建議我自己揾嘅。咁我就話個價錢有啲貴嘅，但係真係好靚，全屋整裝呢，所有嘢搞掂晒，有埋櫃，有埋燈飾，有埋裝修牆身天花嗰啲㗎啦。佢話裝修完之後就可以攜包入住㗎啦，真係超靚超豪華嘅一間豪宅咁嘅。佢話貴呢就可以用最平嗰個材料呢，就可以減多1萬，即係大概75000到啦。中間夾住嗰啲黑色嘢，嗰啲碳嗰啲板啊，唔知乜嘢嚟嘅，全屋搞掂晒，75000蚊嘅，就125平嘅。咁原來大陸裝修係平到咁樣嘅喎。咁留意翻呢個價係唔包工人㗎，加埋工人應該85000蚊左右嘅。同埋留意翻啦，佢呢個價呢，佢都有講喎，因為國保啊，國家補貼呢，85000係已經包埋25000蚊嘅家私電器嘅補貼嘅，全部家私電器可以自己揀到25000為止。或者你淘寶睇啱邊樣呢 send 條 link 俾佢，總之湊夠25000蚊家私。從燈開始燈開完都是一線品牌的，你都要買。我所用的都是一線品牌的。即係原來大家如果諗住喺大灣區住啊，裝修一般都會包埋送家私俾你任揀家私嘅。跟住我臨走嗰時話我再諗諗先，佢話誒家私嗰度可以加到3萬咁誇張，又係嗰招啦。大家一話走嘅時候，佢又開始送好多嘢㗎啦。咁其實加埋嗰85000啦，你扣埋嗰3萬。家私電器呢，其實實際裝修都係5萬零蚊，就可以裝修到咁豪華㗎啦。但係實際嗰個成效係點我唔知啊。即係呢條片就大概話俾大家知喺大灣區啲裝修嘅價錢，我都專登幫大家打咗價啦。原來5萬蚊已經可以成屋豪裝㗎，問咗幾間都係㗎。咁呢條片呢，就唔係廣告嚟，純粹幫大家呢打探下啲價錢，因為有啲朋友可能都有機會喺大灣區居住啊，或者買樓之類嘅，即係幫大家代步打探呢，俾大家一個預算參考嘅。咁今集呢條片呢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希望條片幫到大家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